一開始我哋就俾一個前行嘅準備時間，俾呢個心就係唔好眯埋眼我哋正正常常咁樣坐喺度，俾個知翻嚟當下，你眼都係望住前面，亦都唔一定話眼定定自然啲得啦，耳仔都係聽住出邊，但係個知喺翻自己呢度，喺翻自己呢個身心，感受當下嘅流逝。打開你個心，交託俾當下，帶住一個謙卑嘅嚟到覺知，帶住善意覺知自己呢個身心。喺咁樣嘅覺知狀態之下，我哋可以調好身體嘅姿勢，調好我個盤骨嘅傾斜度，要俾會陰向地，用坐骨支撐身體。塊面向後褪少少，俾個百會向天，向上提到最高，好似度身高咁樣。然後想像有個頭頂有個鈎，將個頭掛喺空中，跟住全身鬆晒，額頭下沉，全部嘅內臟放鬆向下沉，維持身體咁樣嘅坐姿，靜靜地坐喺度，感受當下。少少咁樣喐下都冇所謂嘅。反而如果你覺得自己係個心係一種僵硬嘅狀態，你俾佢輕輕喐下，少少咁樣喐下，反而有助解開心嘅嗰種僵硬。但係喐嘅時候一樣保持覺知當下嘅身體。喐完我哋又翻返去打坐嘅姿勢，邀請個身體放鬆沉澱。俾個覺知持續落嚟，唔使好強大嘅覺知，反而係越柔軟越柔弱越好，越渺小越好。柔弱覺知代表我哋係可以好輕鬆咁樣維持佢，強大覺知代表我哋需要用力先可以維持佢。即係就好似跑馬拉松咁樣長跑，我哋要揾到自己嘅均速，唔係用盡全力嘅衝刺。你自己個心覺得舒服嘅均速嘅狀態，用呢種程度嘅覺知最容易維持。感覺身體，感覺當下。當你覺知身體嘅時候，你自然能夠發覺到佢喺度呼吸。我哋靜靜地聽住佢呼吸。
身體放鬆地、自然地呼吸。呼吸係一個涉及好多肌肉嘅運動，嚟感受佢各種肌肉嘅協調合作，先會有我哋呼吸呢一種活動。記住，只係好輕鬆地覺知，唔係用力專注。用力代表你係超出咗自己嘅均速。只需要知道啫，如實地知道當下嘅身體，佢嘅感受，佢嘅狀態，唔使勉強。俾我哋嘅呢個知者係一個處於一個謙卑嘅狀態，佢就唔會去操控，唔操控身體，唔操控呼吸，亦都唔操控覺知，俾佢哋自然。呢個身心唔係屬於我哋嘅，覺知亦都唔係屬於我哋嘅嘢，佢哋都係自然。要有呢個正確嘅觀點，靜靜地覺知呢一嚿自然，唔會打攪佢。身體喺度呼吸，心喺度覺知，呢個就係大自然嘅運作。唔好用個我去干預。我哋欣賞呢一個大自然嘅運作，唔使要求要維持幾耐，我哋只係做好當前嘅呼吸。將個心交託畀呢個身體嘅波動。其實禪修最關鍵嘅就係呢一個階段，因為呢度涉及咗正見同埋正念嘅建立，涉及咗一個正確嘅禪修態度嘅建立。一個謙卑嘅知者開始，唔係一個操控者。記住，我哋嘅覺知係冇敵人，但係自然亦都唔需要你去指揮。呼吸唔需要你去指揮，覺知亦都唔需要你去指揮，俾你自然運作。只係將個覺知安放喺呼吸呢度啫，喺呢度安心。
維持到覺知嘅狀態，就要放手，唔干擾，用呢種嘅心法，就最容易可以維持落去。唔係你用力先可以維持，而係你唔干擾，佢就可以維持。感受身體一呼一吸嘅美妙，將個心安放喺度，交託畀佢，畀我哋覺知保持流動，因為當下係流動嘅，一知道佢即刻成為過去，所以唔好停留，我哋只需要知，唔需要去提起、捉取，畀呼吸跟住時間咁樣自然地流動，覺知都係咁樣。當我哋能夠跟隨呼吸流動，跟隨當下流動，心就係處於一個清醒嘅狀態，就係有念嘅狀態。正念就係呢種狀態，持續嘅清醒，持續嘅活在當下。佢唔需要用力，唔係專注，而係你肯將自己嘅心安心交託畀佢。可以維持咁樣嘅開眼打坐，直到你個心慢慢沉澱落嚟，建立起一個念嘅慣性之後，佢慢慢沉澱落嚟。當念嘅慣性建立起嚟，我哋先好眯埋眼。停留呢個階段停留耐少少都唔緊要。佢對我哋日常生活中嘅正念培養，其實反而係最重要嘅一環。佢係止觀修行嘅共同嘅源頭，就係一種清醒嘅心。呢個念嘅持續，你越係用力咧，就越係艱難。一定係你個心覺得舒服嘅、輕鬆嘅覺知，佢先能夠容易持續。持續起嚟，佢就慢慢建立，就會有力量。自然而然嘅，好似水滴咁樣慢慢累積，自然就形成水池，有力量。所以唔使
同任何嘢爭。我哋培養呢個正念唔需要同任何嘢爭，只係咁樣每個當下一點一滴咁樣累積。遲早有日佢會變成大河，變成大海。比蓋較重嘅人更加緊要。開住眼去累積正念，直到你有足夠力量去直面佢。如果你覺得時間合適，你可以自己眯埋眼，有咗前面累積嘅正念，跟住落嚟就會容易。我哋先由眼睛開始放鬆，放鬆眼睛嘅周圍肌肉，跟放鬆眼球入邊聚焦嘅個肌肉，好似畀雙眼融化咁樣，畀佢瞓覺。喺呼吸嘅節奏中瞓覺。呢種眼睛嘅放鬆持續，畀佢持續一段時間，佢就會形成慣性。喺呼吸中保持雙眼嘅唔聚焦嘅狀態，然後唔打擾佢，畀佢自然維持落去，唔打擾，但係都要守住佢，勿忘勿助，守住呢個眼睛放鬆嘅狀態，唔打擾。呼吸自然流動，你眼睛喺深處放鬆，又唔係淨係喺出邊望住佢，佢嘅深處嗰度守住，唔打擾。
維持一段時間，眼睛就會習慣於放鬆。然後我哋將呢個放鬆擴展到成個頭腦。同樣地，我哋只係當頭腦係一嚿肌肉咁樣去放鬆，深入佢嘅深處，善意地邀請佢放鬆，俾佢維持唔用力嘅狀態。然後我哋鬆開手，唔打攪。感受住你嘅頭腦嘅深處，佢一旦用力就會有緊嘅狀態。所以需要我哋覺知一路守住佢。佢一緊，我哋就放開，就鬆開。鬆開之後，我哋放手，唔打擾，俾佢自己維持。我就好似我哋砌一堆積木，將佢搭到好高，係見到佢開始搖搖晃晃啦，就嚟冧啦。我哋用手扶一扶，然後揾到佢嘅重心之後，我哋就鬆開手，唔再搞佢。一樣嘅道理，我哋守住呢個頭腦，俾佢放鬆。一旦察覺到佢又開始諗嘢啦，我哋又俾佢鬆開，扶一扶佢，俾佢翻嚟鬆嘅狀態，唔用力嘅狀態。然後我哋自己都要放開手，縮翻對手翻嚟，唔再打攪佢。記住我哋覺知要深入呢個頭腦，唔係淨係喺出邊望住佢。咁樣就容易散。你係要鬆，亦都要入，喺頭腦嘅深處放鬆，守住佢，唔打擾。頭腦嘅深處，聆聽呼吸嘅無聲起伏，保持放鬆，保持唔打擾。記住呼吸，唔一定要喺鼻嗰度去揾。喺呢個階段，佢就係感受嘅波動，喺我哋頭腦入邊呢種放鬆感受嘅波動。你就喺頭腦空間呢度感受佢就得啦，聆聽住佢嘅無聲。好似佢完全放鬆，唔用力，將所有嘅緊張、用力感全部釋放晒佢。就好似而家呢一刻，你唔識諗嘢啦，
頭腦懶得去喐啦，維持呢種懶得去諗嘢嘅鬆，然後放開手唔打擾。記住喺佢嘅深處嗰度守住放鬆，但係唔打擾。要用我哋嘅善意嘅覺知陪伴佢，不離不棄，但係又唔去操控，唔去幫助佢。呢個就係鬆同埋入嘅平衡，就係正確嘅用意嘅方式。你哋嘅覺知鬆入頭腦嘅深處，喺呢度係一片空靜。你嘅覺知喺呢度安住，靜靜地聆聽呼吸，無聲地起伏。偶然被念頭拉走咗，唔緊要，返嚟，繼續深入頭腦嘅深處。
喺度休息，喺度聽呼吸，觀空，聽靜，當頭腦慢慢放鬆落嚟，佢呢個深處嘅空間就變成一片空曠，而呼吸就喺呢一度無聲地起伏，睇住呢個空曠，聽住呢個起伏，呢個就係觀空聽靜。我哋頭腦就會喺咁樣嘅狀態下得到充分嘅休息，帶住興趣，帶住欣賞去聆聽呢個呼吸嘅寂靜無聲，欣賞微心輪嘅空曠，維持呢種嘅空靜，唔打擾，唔係我去維持佢，而係我唔打擾，佢自己就會維持。望住喺呢一片空靜嘅深處，等呼吸自然咁樣流過。注意力可以稍微多啲放喺呼氣，呼氣去感受各種鬆入、沉澱感。
就心嘅安住，唔打擾，放鬆嘅交託，係完全嘅信任，咁樣心就會輕鬆地安住。你呢個心信任一片嘅空靜，交託畀佢，沉入其中，安住唔打擾。記住呢個鬆要喺佢嘅深處鬆，唔係喺表面或者出邊鬆。深入頭腦嘅深處，深入微心輪嘅空間。喺呢度放鬆休息，喺呢度聆聽呼吸，無聲嘅起伏。
隨住咁樣嘅休息，頭腦就會慢慢變得光明。唔使去執佢，繼續保持呢種安住、唔打擾、鬆入嘅狀態，畀頭腦鬆頭。
你頭腦懶得去諗嘢，懶得去喐，你佢能夠享受呢種嘅空靜狀態。要佢嘅時候，就係揾出呢一種懶得去諗嘅感覺，懶得去喐嘅感覺。呢個就係頭腦放鬆嘅狀態。按住呢種狀態，放手唔打擾。專心做好當前一個呼吸就夠啦。吸氣嘅時候，你嘅頭腦懶得去喐；呼氣嘅時候，懶得去喐，享受空靜。去感受念頭嘅沉重，你個頭腦懶得去提起佢，令到佢沉重，你只係睇到佢嘅過患，或者話睇到佢嘅苦。感受每一個呼吸嘅空靜、清明。呢個注意力慢慢擺喺呢種嘅滿足感上面，覺知就會自動嚟到心輪嘅空間。
遠地都係送入佢嘅深處，喺深處呢度安住，聆聽呼吸嘅無聲起伏。而家呼吸，佢就係心輪嘅波動，感受嘅波動。邀請佢放鬆，釋放所有嘅壓力，喺呢種波動中休息。呼吸嘅波動中，懶得去提起慾望，懶得去諗鍾意或者唔鍾意，想要或者唔想要。覺知就好似溫暖嘅陽光咁樣陪伴住佢。隨住呼氣，放鬆所有嘅慾望，懶得去提起。慾望係好沉重嘅嘢，一提起個心輪就緊晒。你去享受於呢種放鬆休息嘅狀態，跟隨住呼吸嘅波動，靜靜地休息。記住係鬆入佢嘅深處安住，喺深處放鬆，唔係喺表面表層放鬆。放鬆就係一種安心嘅交託，唔打擾。你當前嘅呼吸完全滿足，
心輪維持喺柔軟、祥和、喜悅嘅狀態，就係佢放鬆嘅狀態，滿足嘅狀態。呢度休息，喺呢度充電。我哋守護住佢，但係唔好打攪佢。喺佢深處陪伴佢，但係唔打擾。慢慢畀個心輪鬆透、飽滿。記住要喺佢嘅深處陪伴佢，唔係喺表面或者出邊，只係陪伴，唔干擾。當心輪喜悅遍滿，
慢慢傾向放鬆同埋寧靜。然後我哋又將個心沉落去丹田嘅空間，小腹嘅深處，心輪嘅空間，一片冇邊際嘅空曠。你個心深入呢一度，感受呢度嘅安寧、溫柔嘅寧靜，好似無聲嘅子宮一樣，溫暖、柔軟、寧靜、生機。你個心深入，安住，唔打擾。我哋喺內心回響，將我哋禪修嘅功德供養內心所有嘅善法，呢個心可以喺善法中成長，喺覺醒嘅正道上成長。希望呢個功德能夠同一切眾生分享，令一切眾生都可以喺善法中成長，喺覺醒嘅正道上成長。身體打開眼之後，我哋仍然保持當下嘅覺知，畀個心返嚟呢種正念嘅狀態。呢個其實係
我哋講嘅更加緊要。因為我哋一日之中打坐嘅時間係佔少數，但係唔打坐嘅時間係佔多數。而唔打坐嘅時間，我哋係適合去修正念，正念正知，要將呢個變成係我哋心嘅個底色，好似個畫布本身嘅顏色咁樣，任何留白嘅地方，佢都會呈現出嚟呢種顏色。即係話我哋生活中，你一記得，一有時間，你就翻嚟呢種嘅狀態，正念正知嘅狀態，感受呢一刻時間嘅流逝。當我哋打完坐，小五蓋嘅狀態，其實係適合咁樣去提起覺知。而呢種提起覺知咧，佢就會演變成觀嘅狀態，覺察自己嘅身心喺而家嘅狀態，每一個當下，佢都喺度變化，佢都喺度流逝，就全部都係感受嚟嘅啫，此起彼落嘅感受。而我哋各種各樣嘅學外，佢就係追逐呢啲感受嘅反應嘅。所以我哋要平息呢種學外，你就要睇破吸引學外嘅嗰個有利個餘利。就係呢啲受緣外，苦受就會帶嚟呢個嗔心嘅反應，樂受就會帶嚟貪嘅反應，不苦不樂受就容易帶嚟痴嘅反應。所以其實所有苦因咧，都係我哋冇正念嘅狀態之下，冇智慧嘅狀態之下，面對各種嘅受所作出嘅貪嗔痴嘅反應。所以要喺嗰個因嗰度去落手。呢啲吸引我哋去貪、去嗔、去痴嘅各種感受，係咪真係值得我哋去咁樣去執着？感受無時無刻都有嘅，唔係樂就係苦，唔係苦就係不苦不樂，各種各樣嘅身心感受，其實就係所有現象啫，身心嘅所有現象都係感受。我哋去如實咁樣觀察呢啲感受，佢都係不斷流逝嘅過程，不斷新陳代謝嘅過程。一下舒服又過咗，一下唔舒服又過咗，有時維持得耐啲，有時維持得短啲，但係一定係過嘅。我哋有咗咁多年生活嘅經驗，我哋都知道呢一點，冇任何嘅感受會永恆嘅。舒服嘅感受唔會永恆，唔舒服嘅感受亦都唔會永恆。當下亦都係咁樣，呢個過程亦都係不斷咁樣發生緊，不斷咁樣流逝緊。頭先一個念頭過咗，而家又冇咗；一個感受起咗，而家又冇咗。就係咁樣去覺察佢，用正見嘅角度去覺察佢。咁樣就係收緊智慧，就係慢慢去咁樣睇破佢啊，睇破呢個種嘅受。因為呢度就係學外嘅溫床，係所有苦因嘅溫床。咁樣睇得多，我哋就會有更多嘅平常心、平等心。面對呢啲變幻嘅苦樂、不苦不樂嘅狀態，慢慢咧就個心就唔會咁大反應。
面對樂咧，我哋知道啊，都係咁啫；面對苦咧，都係咁啫。一下就過啦。咁樣去直面呢啲魚餌去做做一條聰明嘅魚唔好去咬呢啲餌。呢個就係心不動嘅狀態。我哋唔去咬個餌，唔起貪嗔痴，就係心不動。呢種心不動係可以喺日常生活中進行嘅。伴隨住我哋嘅正念正知。呢種係正定嘅狀態。佢唔一定係嗰種嘅禪那嘅經驗，但係一種心不動嘅狀態。就係對咩不動咧？就係對呢啲各種各樣嘅感受不動。動就係指起貪嗔痴。正確嘅定就係呢度。咁樣更多嘅心不動嘅狀態去觀察呢啲受，你睇到佢嘅不外如是。呢個就慢慢睇破呢啲受啦。咁以後我哋嘅身口意行為會更加自由。唔受呢啲貪嗔痴嘅控制。我哋可以甚至可以違反自己嘅過往嘅習氣。我哋對樂受可以唔貪，對苦受我哋可以唔親。中意做嘅嘢我哋可以唔做，唔中意做嘅嘢我哋可以做。心無干擾，心不動。咁樣就慢慢突破自己嘅各種嘅我執。就係破除自己對行為嘅執着，對語言嘅執着，對思想嘅執着，對感受嘅執着，對自我嘅執着等等嗰四種取，亦都可以喺咁樣狀態之下，慢慢我哋去突破佢，去超越佢，睇破佢，唔好做佢嘅奴隸。呢個就係智慧發展智慧嘅階段。當我哋打完坐咁樣心平靜嘅時候，可以咁深入咁樣去觀照。要係帶出呢一種離欲嘅效果，帶出睇破嘅效果，先至係叫觀。唔係淨係話知，為知道而知道，唔係淨係一路睇住佢，嗰個只係念啫。觀咧係睇破佢，唔係睇住佢。正念咧只係俾我哋睇住佢，睇住一啲現象，但係觀係俾我哋睇穿佢睇穿佢對我哋嘅引誘，睇穿佢迷惑我哋嘅嗰把戲。咁呢個就係呢個先係叫觀。當我哋平靜之後就有呢種嘅能力去睇穿佢。五蓋未平息咧，我哋就係只能夠睇住佢，但係並冇太多能夠睇穿佢嘅力量。所以就係咁樣去修我哋嘅念定慧。慢慢去圓滿自己嘅五根五力，圓滿自己嘅七覺支。最終我哋就有呢個力量去睇破所有呢啲感受嘅把戲，去面對呢啲魚餌嘅時候唔去咬個脷，即係唔起貪嗔痴嘅反應。咁就係收緊呢個離欲嘅方向啦。我哋嘅性格亦都會喺呢個過程中慢慢會改變。以前好深深地執着嘅嘢，可以好輕鬆地放下。呢個就係智慧嘅功德。佢帶俾我哋嘅心更大嘅自由。唔係話我呢個係我嘅性格，我就一定要跟隨佢。佢只係感受嚟嘅啫，只係業力嚟嘅啫。冇智慧先會俾佢拉住走。冇足夠嘅念定位，就會俾佢拉住走。
所以記住嚇，正念係嗰個基礎止同觀都係由呢度嚟嘅所以呢個係呢一部分係最重要嘅基本功好似練功夫咁樣你功夫你打得幾好睇冇用嘅，點樣跳嚟跳去，腳又踢得高，又空中轉體幾多圈咁樣冇用嘅，反而真係喺搏鬥之中最有用嘅係你嘅基本功即係你嘅力量、敏捷、協調反應同埋你拳頭、手腳身體夠唔夠硬抗打擊能力呢啲係基本功，先至係決定一個人真正好唔好打，唔係嗰啲花招所以正念就係呢個基本功啦。你各種嘅飛嚟飛去嘅禪定感應咩嗰啲都係嗰啲都係花招有定境有多嘅見到多啲嘢，唔代表係我哋正念好嘅有時係處於一種迷失嘅狀態，係邪定嘅狀態或者話知道一啲理論經典可以引呢個引個經引個呢個經可以講到好多嘢出嚟嗰啲都只係花招。如果基本功不足嘅話，呢啲全部都冇用㗎但係有基本功夠嘅話咧呢啲招式咧俾到我哋更多嘅選擇可以更瀟灑咁樣去打低嗰啲煩惱亦都可以更善巧咁樣去引導人哋去處理煩惱佢嘅作用喺呢度但係最重要嘅，相比之下最重要嘅係正念呢一部分所以其他嘢其實都係唔使理住嘅你真係未到嗰個狀態唔使理住，我哋喺正念呢度多啲用功咧，唔會錯嘅唔會嘥嘅但係記住正念咧唔係一種持續專注嘅狀態，而係持續清醒嘅狀態覺知咧唔係專注覺知係清醒。點樣係衡量自己係咪清醒咧？就係喺當下咯活在過去同未來就係唔清醒嘅狀態因為過去同未來嘅都係概念你當下只係就係唯一嘅真實但係呢個當下你係捉唔住嘅因為佢係即生即滅嘅，係剎那生滅嘅。你一捉住嘅嘢，一定係過去嘅影像噶所以就係俾個心係流動起嚟，嘅覺知係流動起嚟處於一種開放嘅靜知嘅狀態，先能夠活在當下呢個就係最重要嘅基本功啦平靜就喺呢度出嚟嘅洞見亦都係呢度出嚟嘅一有時間一記得一有條件即刻做，唔使等翻嚟呢個當下之流將呢度作為我哋嘅呢個人生嘅畫布底色一留白嘅時候，佢就喺呢度啦。好啦，有冇咩問題？師傅，文字問題，想請教一個比較細微但很經常困擾嘅事啦。咁喺日常生活當中啦，經常會聽到或者遇到一啲唔同嘅事情，而有時咧聽聞一啲事情嘅時候咧，心中咧都會不禁想對方咧抵死嘅，甚至覺得心涼嘅。但又隨即咧諗起唔應該有呢個咁嘅想法啦，同埋心態，而又害怕咧自己呢啲嘅不善心咧會有惡業，而要做懺悔。而經常有這種嘅情況出現啦，咁讓自己嘅內心咧感到好大嘅負擔，好困擾。禪修亦都冇辦法改變呢啲嘅情況，甚至思想越靈敏，越容易有呢啲咁嘅糾結。想請教應該如何解決這些問題？有句話叫做色不迷人，人自迷
跟住受想行識其實都係一樣嘅啫。思想都係一樣嘅，唔係思想迷住你，而係你迷住思想。唔係思想捉住你，而係你捉住思想。你要明白呢個捉係點樣嘅性質。唔係話你中意嘅嘢先會捉㗎。你討厭嘅嘢，你驚嘅嘢，你抗拒嘅嘢，你都係離唔開佢嘅。即係好似如果你喺公司有一個好討厭嘅同事，佢喺你身邊，每日喺你身邊經過飲水嘅時候，你一定要注意，你一定係喺佢嗰度。你想注意其他嘢，你想唔注意佢都做唔到啊，係咪？呢個就係執。所以唔係淨係貪先會執嘅，親都係執。你越唔中意自己呢種嘅想法，呢種嘅慣性，一越擔心佢係咩惡業點樣樣，又要懺悔點樣，你就越離唔開佢，你就越放唔低佢。所以問題就喺呢度啦。唔好去發展對佢嘅呢種嘅擔憂、厭惡、抗拒，反而你要接納佢。呢個只係過往慣性嘅思維方式啫。你知道哦，呢種佢又嚟啦，呢種思維又嚟啦，知道跟住你可以有禮貌咁同佢講聲多謝，跟住擺低佢。我哋對呢啲煩惱保持呢種恭敬心咧，其實反而係煩惱嘅毒藥。對煩惱嘅毒藥，你越係憎恨煩惱咧，佢就越得到營養所以就係當呢啲我哋唔想要嘅思維方式或者情緒出現嘅時候，唔好嬲佢哋，唔好憎佢哋，反而我哋係當佢係大自然嘅法嘅呈現因為佢都係因緣畫噶嘛，因緣法嚟噶嘛，過往嘅業力、過往嘅習慣呈現啫嘛，係正常嘅，係自然嘅知道咗我哋帶住恭敬心、謙卑嘅心態覺知佢，然後由佢要留就留，佢要走就走。我哋唔好將佢當一回事。呢個就係要有智慧去睇破佢。睇破佢就係睇到佢不過如是，只係咁啫，即係頭腦入邊飛嚟飛去嘅諗法啫。你一旦跌落去去擔心會唔會惡業會唔會又點樣懺悔要點搞咁樣，你就係咬咗呢個餘地啦。佢就係一個苦受。你一咬佢咧就係親心。親心先係業苦受本身唔係業嚟嘅，佢只係果報嚟嘅啫。所以分清楚呢一點好啦，阿飛，師父吉祥。想回應一下你頭先講話睇住同埋睇破嘅分別。咁平時我哋有覺知，只不過係喺呢個睇住嘅階段嘅啫。咁仲未產生到看破呢個智慧。咁我呢排就嘗試用呢個薄暮輕煙嘅角度去咩角度薄暮輕煙即係睇嘢好似啲霧迷蒙查查係嘛？飄過都可以㗎，即係過好似眼雲煙咁嘅意思啦，係嘛？係咁樣對住一般嘅日常情況咧，都可以少少逍遙嘅。但係喺滲漏嘅位嗰度就係有好多，有陣時有啲事自己在意嗰陣時咧，個滲漏位就喺呢度啦。即係例如，即係我自己返工好勤力咁考到個牌，咁就梗係想升職加薪、增名逐利咁樣，咁佢就會喺呢啲位嗰度令到自己好在意，成日去想爭取。咁我發覺自己喺呢個位嗰度嗰個決斷仲未夠狠斬落去。咁師父當年點樣喺呢啲位嗰度去大力金剛指咁斬去指示佢做咩佢？你考牌就係為咗呢個目的啊嘛，你仲斬佢做咩你要爭名奪咁利，你咪專心去爭名奪利咯。
因為呢個你知道你嘅係接受一個你嘅選擇嚟噶嘛，係咪？嗯即係你考一牌就為咗賺多啲錢，為咗升職咁呢個唔係邪惡嘅事情啊，係我哋唔係情況，係我哋工作需要啊嘛，或者話我哋生活需要啊嘛。生活需要，但係好似即係違反咗淡薄修行嗰個，你爭照可以爭，但係你唔需要去執啊。唔需要去執啊，你唔係啊，爭咧，唔代表你唔執佢有啲人係所謂淡薄名利，跟住內心仲係不見到人哋大把錢係想去邊度旅行就去邊度旅行，佢就各種嘅唔甘心。咁呢個唔係淡薄名利，佢只係扮個樣啫。係即係行為咧，即係淡唔淡薄咧，係睇我哋有冇執，對嗰樣嘢有冇執，唔係話睇你有冇做。咁啊，變咗成日會走去諗咯，即係一諗，又好似覺得就苦噶啦嘛，好似你頭先禪修嘅時候你執先苦執但係你只先苦啊，係諗咧，咁只係好似工作啫，即係話我跟住落嚟要點樣做，要做啲乜嘢，要計劃啫。你計劃完咪擺低咯，咪照去做咯，係咪？即係即係計劃個頭好似頭赤赤咁樣，有一堆計係劃㗎係㗎出嚟，唔係叫你不停咁樣計劃你計劃陣，你真係計劃咗，你就擺低佢啦嘛，跟住就等佢做啫嘛，就唔好一路 keep 住去諗係但係即係計劃係需要嘅，因為呢個係我哋生活需要用嘅頭腦功能嚟㗎係要計劃，但係唔好執住個計劃。你執住計劃就係俾佢黐實咗，你放唔低佢嗯計劃咗擺低，跟住去執行，就係咁啫。咁你想升職、想加薪咁就表現得好啲咯。點樣表現你都可以計劃下，然後執行，係嘅就係咁樣做啫。但唔代表係個心執唔做亦都唔代表個心唔執呢一點緊要苦係來自執嘅，唔係來自做嘅嗯我哋做完就擺低呢個咪薄無輕煙咯你唔做但係心思思嘅一路諗住發達嘅咁呢個咁呢就心就成座山咁重啦。好，即係都係即係切唔斷都係自己執咗啫，都係係啦係啦好記住係執先係苦唔係話咩去爭取升職係苦你可以爭取，但係你係當佢遊戲咁樣玩下啫。你可以認真去爭取，但係唔好當真。嗯好，咁樣就可以自在啲。好，係啦好，多謝師傅。如果唔係你就冇得自在嘅，內心你係真係想爭取啊嘛，想加薪噶嘛，咁但係你係又要用個道德規範一個修行者嘅形象，我要薄無輕煙，咁咪自己不斷咁樣去內心衝突咯，只會苦嘅咋，唔會帶嚟自在嘅。你扮俾邊個睇啫？我哋唔需要扮俾人哋睇噶，修行修俾自己噶嘛，係咪？有冇執係我哋自己知嘅。因為即係點啊，成日覺得好似要一刀剁斷佢咁就我哋要得嘅係個執着啲嘢。唔係要得啲其他乜嘢，唔好得錯位好，啊明白，多謝師傅。啊啊！我係咪有個鄧婉玲想問問題啊？你係啊，開咪講啦聽唔聽到？聽到聽到。你好，我想問下咧，昨日嘅嗰個課堂咧，你有講過覺知唔係我啦，五蘊唔係我啦。咁但係我翻屋企咧，今朝打坐諗一諗，咁你話我哋嘅情緒又會影響到個身體，咁其實咁點樣又唔係我咧？其實我都唔係好明，即係嗰個我嘅一個意思，個重點喺邊度？我就係即係所謂我咧，就係指你嘅真實嘅本體即係佢就係你，你就係佢即係佢就係一個真實嘅獨立嘅存在咁嘅意思。但係我哋嘅五蘊咧，色受想行識咧，其實全部都係互相關聯一大紮嘅嘢，全部都係各種因緣推動嘅嘢嚟嘅佢會起伏，佢會變化佢會有不同嘅狀況，唔受控制譬如話你身體唔好嘅時候咁你嘅意識就唔清醒嘅，係咪？
你頭腦昏昏沌沌，意識就唔清醒。如果你話覺知係我，咁點解會受一個感冒就令你嘅我就消失咗，或者係變咗，或者係消失咗一部分咧？係咪？所以佢唔係嗰個所謂嘅真正嘅本體獨立嘅存在，佢只係都係現象嚟嘅啫，佢都係現象界嘅嘢。無論呢個身體又好，感受又好，思想又好，個起心動念又好，或者係呢個覺知又好，佢都係現象界嘅。佢並唔係屬於我哋嘅嘢。所以現象界咧，佛法嘅名稱就叫法界。即係六層六根六識呢啲全部都係現象嚟嘅，現象界嘅嘢，全部都係因緣和合嘅嘢，佢哋全部都係無常嘅、苦嘅、無我嘅，唔值得執着嘅。其實所謂嘅我咧，佢就係指你對佢抱住一個好強烈嘅執着，甚至係直接將佢代入為自己嘅身份。我哋要睇到其實全部佢哋全部都係無常嘅，唔值得執着嘅，就唔好去代入，因為一代入咧就會苦。執越強咧就越苦。你唔執咧，你依然可以用佢，好似頭先回答阿飛個問題咁樣，你依然可以用呢個身體賺錢啊，你依然可以用呢個頭腦去賺錢冇問題嘅，只要你冇犯戒，係咪冇傷害人哋，唔係啲咩唔好嘅嘢嚟㗎。反而你即係心口不一咧，即係心諗住想賺錢，但係口又要話我幾清高咁樣，咁樣反而係令自己苦啊，你跳唔出嗰個汁啊。即係咪個意思就係話，其實如果係咁講，森羅萬象都係因緣和合，其實都唔係，都係冇我嘅，即係冇一個主體所形成嘅，所有嘅嘢都係好似啲砌圖咁砌埋嘅啫。即係冇嘢，即係意思就係冇嘢可以俾你擁有，所以我哋根本冇擁有過任何嘢嘅。係啦。但係我哋所謂擁有嘅，只不過我哋認為呢個假嘅我係真實存在，同埋我拎起佢，係啦，你覺得佢屬於你，我去覺係咪？甚至連呢個所謂嘅你呢個概念，佢都係一種虛構，都係一種想搵，都係一種概念嚟嘅啫。但係跟住你又覺得有啲嘢可以屬於呢個我嘅，全部都係概念再加概念。因為我哋尋日放學咧，咁即係大家傾偈啦，走嘅時候，咁我有個朋友就話咩唔係我啫，咁個電話咪有我咯，嗰啲錢又係我噶啦，佢話好難搞。係咯，即係呢個我係指嗰種嘅我執係即係我哋平時講嘅我呢個字咧，佢只係一個世間嘅語言嘅概念一種代名詞。咁呢個只係世間層次嘅真理唔係話錯嘅即係呢個戶口係我嘅嗰個戶口唔係我嘅，你要搞清楚啲嘛，唔好攞人哋嘅戶口但係呢個係世間嘅真理嚟嘅，佢係世間層面咧，呢個係真嘅但係我哋依家講緊嘅出世間智慧即係點樣去滅苦嘅智慧，就唔好將任何嘢當成係可以屬於我嘅，或者俾我擁有嘅嘢。因為呢種執咧，佢就係所有苦嘅本質。即係咁，即係如果係咁樣講，即係當下，即係譬如喺生活上嘅思維，唔係生活上嘅進行，或者係禪修嘅時候，其實都係點樣講咧？就要好似你頭先話，要睇破呢樣嘢。係咯，睇破就頭先咁樣講咯。真係要睇破呢份，甚至乎我自己嘅生命都係咁樣。即係話唔係，死就死啦，咁啊，唔好醫啦。睇破咧就係你要睇啲咩咧？係破啲乜嘢咧？就係破嗰啲即係嗰啲餘利即係勾起你貪嗔痴嘅嗰啲嘢，去睇破呢啲嘢，亦即係受所謂受緣愛嘅受，佢都係指我哋嘅六根所接觸產生六識產生六種嘅感受即係其實指所有嘅現象，你可以理解嘅所有現象仲好啊！感恩師傅，我慢慢諗先，再琢磨一下，研究一下所以就係做唔到睇唔破咧我哋先做好呢個念同埋定即係智慧咧，修觀咧，除咗你有正見
嘅呢個角度之外，點解做唔到咧？往往就係唔夠念，唔夠定即係話唔夠念咧，即係你唔能夠清醒地咁樣持續去覺知。唔夠定咧，就係話你會受好多五個嘅干擾咁你冇咗呢障礙咧，我哋先真正可以觀先至可以嘗試去睇破佢因為曾經我個表哥都問我究竟，因為佢係天主教徒嚟嘅，但係佢又好中意 meditation。佢又問我表妹究竟咩係正念？咩叫做 mindfulness？咁我都其實坦白咁講，好似好含糊咁樣，真係唔會係咁樣講就話，即係喺即係以為打坐啊，即係正念就好似你話齋，清晰地去覺知當下，同埋即係好似咁講，真正嘅平常心就係咁樣接受所有嘅一切，即係冇講呢啲咁深奧嘅嘢。咁但係問題係而家都學多咗咯，亦都係感恩師父你嘅教導啦，即係有好多嘢係進步咗咯。多謝。係咯，自己去感受真正嘅明白咧，就唔係話我哋聽到更多嘅解釋嘅方法而係真係我哋自己經驗到經驗到咧，你可以有自己嘅表達方式嘅會講得更加合理意嘅即係嗰個先係真正嘅明白。即係如果只係線索嚟嘅啫，日常不斷要 training 自己或者提醒。係啦，即係你明我所講嘅嘢咁就去做，你做咗先係真係明嘅。係冇錯，唔明又翻嚟問，冇辦法，覺得自己有時雖然都10幾年，但係就係有時真係覺得有啲概念係真係好含糊，同埋有時咧好似每一次坐都好似 day one 開始咁樣。就好咗，即係嗰個進步好似好慢咁，但係有進步嘅。好似你話齋要睇破嗰樣嘢，或者容易抌低嗰樣嘢，就係容易咗咯。即係對自己嘅煩惱或者乜嘢即係以前係冇咁容易嘅，即係好似即係點樣講咧，死纏爛打咁啊，死都搲實咁樣。但係而家係冇咁堅固咯，對嗰樣嘢。係咯，所以都係咁樣，就係咁樣去即係練定位都要去培養起嚟，佢哋會互相增長嘅，互相幫助嘅。咁樣，好啦，冇問題啦，係咪點啊？師傅你好啊！我今日面對好大件事係我7歲嘅貓貓啲頭就走咗啦。咩走咗啊？哦。本身5點鐘今日係同佢去睇獸醫嘅，點知就坐咗喺度，真係好無常咯。因為我睇到啲苦受真係好強烈，好似咩正面都冇晒，跟住翻到去望住個環境就會好強烈苦受係咁下大。我知咁樣係對佢唔好啦，咁我應該點樣去照顧我呢個身心？因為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學習機會。咁應該點樣照顧我呢個身心，同埋點樣去回向，即係最好嘅方式去回向俾我哋媽媽。其實無論嗰個係對象咩都好啦，即係親人過世又好，或者係寵物過身又好，其實個痛苦嘅程度係相對應於我哋對佢嘅執着嘅程度，係咪？越執得深咧，就越痛苦。越執得少咧，即係譬如陌生人死咗，你就冇乜感覺嘅。所以呢個其實係嗰個執着決定咗我哋有幾苦。而執着係執着係點嚟嘅咧？佢就係有我哋嘅貪嗔痴各種嘅渴愛去作為呢個食物嘅。即係話依家因為過往嘅執着，所以令到依家有咁樣嘅苦。其實個死亡個現象係大自然嘅現象嚟嘅，嗰個本身唔係苦係我哋嘅執令我哋苦。而依家呢個感受嘅苦咧，佢本身亦都係一個受。而你面對呢個受嘅時候，我哋依家可以做嘅，你係繼續去發動學愛定係用智慧慈悲去面對
咁呢個就係我哋可以做嘅地方，其實就喺當下啊。如果我哋借住呢個訓練啊，借住呢個受啊嚟去睇佢睇嗰種苦啊，睇個執着嘅苦，執着嘅過患，我哋就會生起智慧啊。我哋借住呢樣嘢嚟增長自己智慧啊。咁呢個係最有益嘅方式，係咪啊？其實你亦都可以理解為阿媽媽嘅過世令你增長智慧，咁佢咪有功德咯？啊！你藉住呢件事，好好咁樣去修行，去成長啊！咁呢個就係俾佢最好嘅嘢啦。你就算唔回向，其實功德呢樣嘢唔係話唔回向就冇嘅啊。咁當你能夠自己跳出嚟啊，建立起內心嘅念定為慈心嘅時候，你就有呢個能力去回向，去分享分享依家呢一個福報呢一個咁美好嘅心境俾佢啊。咁佢收唔收到係另一回事啦。咁我哋呢個係我哋可以做嘅嘢啊。係咯啊！你係要正見嘅角度去理解佢，唔係淨係諗唔係淨係諗住佢過往點樣可愛啊，陪伴你啊，點樣乜乜啊，跟住就係繼續喊，繼續苦，係咯。呢個就係面對呢個執所生嘅苦咧，我哋繼續嘅喜學愛，係咯，繼續做作咯，變咗係咁樣咧，只會令你將來個執咧更加重，只會越嚟越苦。越係咁樣去迷失入去咧，就個執就越嚟越強啊！今日嚟到，明明5點鐘係睇獸醫㗎，我點知我係要 cancel 佢可能犧牲自己，都係想成就你哋學法啊！好好好，好啦，咁冇問題，我哋喺度結束啦。仲有講，係點啊？都係嗰4個月之前，我就應該問嗰個案前有嗰個，我再問。其實喺舊年11月簽前嗰日之後咧，咁我翻到屋企啦，咁阿爸同我阿媽跌親啦，咁我就咁啊帶阿媽去睇醫生啦，咁就發覺原來都幾嚴重嘅，跌斷咗個髖關節骨。哦。咁冇啦，咁就係咁變得，因為佢要做手術嚟康復啦，咁變得嗰陣時就禪修啊，或者係想靜靜坐下都已經有困難啦。咁大概咁做完手術1個月之後，唔係1個禮拜之後，咁就出院。咁喺出院當日嘅傍晚，唔緊要，咁我爸爸就好快咁就過咗身。你爸爸啊？係啊。哦。好似整定咗咁，即係當日出院，爸爸就康復。我屬於一啲好難喊嘅人。可能我10幾歲打後呢幾廿年我都冇喊。但係當急症室醫生同我講我爸救唔翻我眼，原來啲眼淚都係自己流出嚟。都好事啊。係我明白係要慈心去包容呢啲正常嘅反應。但係我就冇辦法喺當下同自己講，呢啲眼淚唔受我控制流出嚟，啲情感唔受我控制流出嚟，而同自己講話呢一個唔係我用呢個思維去令自己覺得好啲咯。跟住之後嗰2個禮拜，我就不斷咁碌翻我爸爸過世嘅情景，由我親身感受到佢休克啦，到我親身感受住佢嘅心口有起伏，到冇呼吸啦，然後唔係應該話我感受到佢有3對頭起伏，仲有氣息噴出嚟，跟住去到救傷車嗰陣，忽然間救護員話已經冇咗心跳同呼吸，要急症室準備，再話咁我呢2個禮拜就係咁嘅喎。
咁開頭都係冇辦法，因為呢個都係生理反應嚟喐。跟住諗啦，你好消耗喎，唔對路，跟住就唔一定都會有一提嘅，我又我又都咁樣慢慢先去過咗2個禮拜先慢慢去飛咯呢件事。咁我唔知仲有冇一啲好啲嘅處理方法。咁但係其實好似你頭先所講，我都知道只不過係生老病死嘅平常事啫。其實每個人都要面對，但係反而就係因為每個人都要面對，我哋應該喺我哋自己離開之前點樣去面對親人嘅，俾我哋行先一步，我哋應該點樣去做咧？因為我都識有啲可能有啲親戚，有啲人真係喊唔翻出嚟，喺個悲哀個情緒喊唔翻出嚟，而導致有精神或者係情緒上嘅問題。係咯。你網上聽唔聽到問題啊？聽到啊 ，OK。其實嗰個我哋睇到嘅佢原理，即係我哋頭先講嘅嗰啲嘢啦。問題就喺個汁嗰度啫。個苦其實個本質真係呢個汁。咁冇話乜嘢係好定唔好，唔係話喊就叫唔好，唔喊就叫好。唔係話唔碌就叫好，碌就叫唔好。即係我哋唔好對佢有抗拒心。但係咧就唔好去，亦都唔好去增長佢。即係亦都冇意識地增長佢。所以譬如話你發現佢不斷咁碌好消耗嘅時候，你就可以去做啲其他嘢。即係你停唔到佢諗，你就將注意力透過做一啲嘢，令身體喐嘅嘢，或者令你專心嘅嘢。咁你咁就可以俾個注意力翻嚟喺身體呢度，唔係喺個回憶嗰度。因為入邊好強啊嘛，係咪？入邊好強咧，你就唔好入去呢個戲院。即係所以即使打坐咧，都唔好眯埋眼。有啲眯埋眼就更加碌得犀利嘅，更加暈嘅啦。所以就喺出邊呢一度去累積多啲嘅正念，多啲嘅力量。咁你如果坐定定咁樣 keep 都不斷咁諗嘅，咁你去跑下步運動下即係有一啲更加多感受產生嘅嘢咧，令你嘅心可以離開嗰種強大嘅慣性。但係唔係話打壓㗎。即係你對佢唔好抱住抗拒嘅心。即係你知道只係頭腦嘅慣性啫，只係個情緒嘅慣性啫。但係我哋依家即係智慧我哋知道如果咁樣 keep 住咁樣諗落去咧，會好消耗、好攰，而且對任何人都冇好處。所以我哋決定就唔好再停留喺呢一度慣性嘅漩渦嗰度。就將佢注意力擺喺其他嘅地方。咁就係等佢自己，佢會冇咗業力啦，佢就會慢慢消耗、慢慢消失噶啦。咁其實就係都係大自然運作啫，唔使我哋去處理啲乜嘢。但係我哋要有個正確嘅理解。即係唔好覺得即係將啲好對錯或者我嘅唔係我嘅呢啲咁嘅概念加入去。咁樣就係如實咁樣知道呢啲身心嘅現象，先會有一個正確嘅處理方式。所以其實呢啲經驗咧我哋都係睇到同樣嘅嘢，不斷咁去印證佛陀嘅法嘅。嘅苦嘅本質就係執取。其實所有嘅執取咧，佢最終都係指向於我執。即係我哋覺得執嘅係出邊嗰隻貓，定係出邊嗰個人，其實就係因為佢係屬於我嘅，我哋先會執佢。如果佢唔係我嘅話咧，佢只係陌生人、陌生貓，你就唔會有咁苦啦。所以問題就係呢一度啫。佛陀嘅法就係滅苦嘅真理，佢話俾你聽點解我哋咁苦。好啦，咁我哋喺度結束啦。感恩師父今日嘅禪修引導同埋開示答問，沙嘟沙嘟沙嘟。沙嘟沙嘟沙嘟，感恩師父。